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喺澳洲生活咧，我哋有一樣嘢咧係必不可少咧，就係要揸車啊。因為咧冇一架車咧，你差唔多係跛咗斷六親咁樣。咁但係好多時候我哋揸車咧，我哋會依靠係我哋嘅習慣同常識。但係要留意咧，就係習慣同常識唔係等於法例喎。特別係我哋啲已經係考牌好耐啊，例如話10年以上嗰啲咧。當時嘅法例同依家咧已經係有改變啊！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去做一個 update 啊！我唔會長篇大論，只係講最重要嘅10條我哋常犯嘅法例啊！希望咧大家總有一啲得着啊！特別係新移民咧，你初嚟報到呢個地方咧，你更加要知道你有啲咩嘢咧，你係唔好領嘢。今日同大家 cover 嘅範圍咧係主要4大方面啦。第一咧就係關於個手機嘅嚇，喺碰手機呢一方面咧，澳洲依家係執得好嚴嘅，會同大家咧係重點睇一睇。第二咧就係講呢個交通燈啊，呢個 traffic light 啊，特別係講黃燈呢一樣嘢嚇。我哋好容易有個衝動就係衝呢個黃燈噶嘛嚇。今日我會掂一掂呢樣嘢。第三咧就係關於呢個 lane merging 啊，就係你揸車嘅時候咧，兩條線合埋一條線啊。好多時候合嘅過程裏邊咧，地下咧有陣時會有線，有陣時地下冇線。遇到咁樣嘅交通情況啊，嗰個 priority 應該係俾邊一個咧咁樣？第四咧就係關於停車個位置嚇。當你如果喺一個燈口啊之前你想停車，你最低限度你要同一個燈口相距幾遠咧？又或者話如果前面係冇燈口嘅，即係一條普通嘅路，可能一個 T junction。咁喺嗰個情況咧，你架車咧，你最盡嗰個 T junction咧，你又可以泊到幾近咧？個法例有咩要求咧？今日就同大家高呼呢10點，希望大家總有一啲嘢落袋。好，咁我哋嚟睇到個內容咯。好啦，咁第一 set 嘅法例咧就係先講手機或者係車裏邊嗰啲數碼設備啊。咁喺呢個 table 裏邊咧 ，A1 同 A2 咧都係同手機有關嘅嚇。咁 A1 咧就係針對嗰啲 full license 嘅 driver，A2 咧就係針對紅 P 同埋綠 P 嘅 driver。咁而 A3 咧就唔係講手機啦，就係講車裏邊嗰個電子熒幕啊。好啦，咁我哋先嚟睇呢個對手機嗰個嘅管控啦啊。咁 A1 咧就係針對呢個 full license driver 啊。咁你呢度所講咧就係佢哋咧係準用手機嘅 provider 咧，佢個手機係要喺個車裏邊咧係掹好喺一個固定嘅支架上面。絕對唔可以用個手揸住個手機啊！咁掹住咗之後咧，咁呢啲 full license driver 可以用個手機嚟做咩嘢咧？佢係俾你咧用呢個手機嚟到睇佢裏邊嘅 GPS。如果有人喺嗰個情況係打電話俾你，你可以用聲控咧去 activate 佢，去回答佢嘅。咁如果犯咗呢個法例咧，個罰款就好金啦啊！以前啊罰3分啊，依家係扣5分，兼且咧就係要俾423蚊。咁如果喺 school zone 裏邊犯呢個法例係重大劑啊，就要扣7分兼罰589蚊。好啦，咁對於紅 P 同綠 P 嘅 driver 又點咧？咁就嚴格好多啦。佢哋係完全唔準用手機啊 ，even though 咧嗰部手機係掹喺車裏邊都唔準用啊，唔可以用呢個手機嚟到睇 GPS 啊、回答電話啊、聽音樂啊，係乜都唔得嘅。咁有人會問啊，咁佢哋點樣睇 GPS 啊？紅 P 同綠 P 更加需要用 GPS 啊嘛。法例咧就容許佢哋用嗰個車本身嗰個 GPS 嚟到導航啊，唔可以用手機裏邊嘅導航。咁如果一犯咗呢一個法例咧就大劑啦啊！佢嗰個罰款咧同埋嗰個扣分咧同一個 full license driver 係一樣，都係5分或者7分 ，depends on 佢個位置。但係紅 P 停牌嘅分數就係4分，綠 P 就係7分啊。咁所以一踩到呢個法例嘅話咧，都幾乎要停牌噶啦。咁第3條法例咧就喺司機嘅視線範圍以內咧，係唔可以有任何與揸車冇關嘅電子設備見到嘅。呢條法例只係容許呢個 GPS 啊，或者話你倒後褪車嘅時候咧，嗰個 reverse camera 啊，又或者話咧同個車嘅資訊有關嘅嘢，你可以睇到嘅啫。如果踩到呢條法例咧，就係扣3分兼罰423蚊。好啦，咁第2組法例咧就係同呢個交通燈有關嘅嚇。咁 B1 咧就係同黃燈有關嘅，好多時候見到黃燈咧都蠢蠢欲動咧，都想過埋去噶嘛，係咪？咁啊 B2 咧
就係去到一個燈口啊，你可唔可以做一個 U-turn 咧？假使你行錯咗路，先睇黃燈嗰度先啦。法例咧就寫明咧，如果能夠安全停車咧，就必須要停嘅。咁點解？因為喺黃燈個範圍裏邊，如果你加速踩油嘅話咧，係等於衝紅燈嘅。咁你唔好以為啲人睇唔到啊！依家全部都 AI 啊，你架車啊嗰個速度係點樣咧？完全係俾人 mon 住晒嘅。咁但係要留意一個情況咧，就話當你喺一個燈口準備右轉咁但係對行車咧又有車咧駛緊過嚟。但係當對行車咧啲車終於駛完啦去到黃燈尾已經接近紅燈嘅時候，你又想過埋呢個右轉咁但係因為黃燈尾啦嘛咁你可能咧一時係心急，於是你咧就係踩油咧去衝呢個黃燈，但係好容易咧，你會喺踩油嘅過程裏邊咧係超過咗嗰個道路容許嗰個速度嘅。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就犯兩條法例。第一方面你就加速衝黃燈，第二咧就係話超過咗嗰條路可以容許嘅速度，你就 speeding 超速兩條法例加埋咧嗰個分數就大劑啦總括嚟講咧，去到黃燈咧喺今時今日嚟講咧，收到就收噶啦，除非咧嗰個情況係影響你架車嘅安全，你先至焗住去。咁另外一條同燈口有關咧，就係話你想做一個 U-turn。咁澳洲嘅法例咧就係喺燈口嘅地方，除非你咧係明顯見到咧有個路牌寫住咧 U-turn permitted 你先至可以掉頭嘅。如果你見唔到呢個牌咧 ，by default 啫，所有車都唔可以喺燈口掉頭咁呢條法例其實我自己都舐過嘢㗎。好幾年前咧，咁一轉完之後咧，個警車咧已經唔知喺邊度走咗出嚟咁樣就指示我要泊埋一邊㗎。咁警察咧就要我 show 車牌啦，咁我就話唔好意思我唔 aware 咧呢個燈口係唔可以 U-turn 嘅我 expect 咧，如果佢唔俾 U-turn 嘅話咧，佢應該有個牌寫住 U-turn not permitted。咁警察咧就話咧，呢度咁多個燈口點可以個個燈口去整呢個牌咁警察仲話咧，喺燈口唔可以 U-turn， 你連呢一樣嘢都唔知咧，就更加要罰，等你咧記得深刻啲。咁冇計啦，咁喺嗰一次裏邊咧就扣咗2分。好啦，咁 C 組咧就係關於我哋揸車嘅時候咧，應該攞邊一條 lane 行邊條線，或者話兩條 lane 合埋一條 lane 嘅時候咧嗰個 priority 應該俾邊一個？好啦，咁先講 C1 先咧，就係話喺高速公路嗰度通常都有2條線或者3條線啦如果個 speed limit 咧係喺80公里以上嘅話咧，咁我哋揸車咧架車咧就一定咧係要靠左嘅咁咧你要攞中線或者攞右線咧，嗰個唯一情況咧就係話你要 overtake 前面架車你 overtake 完咧你要泊翻埋嚟如果唔係咧，你俾警察見到咧係有機會扣2分嘅。C2 咧就係講2條 lane 合埋一條 lane咁咧有2種情況嘅 C2。第一個情況咧就係地下畫咗線，第二種情況咧就係地下冇畫線。下邊我會講佢詳細嘅內容。C3 咧就係講喺一條對行線嘅路上邊咧，每邊都係得一條 lane 嘅啫咁咧當中咧，如果有一架車係 overtake 人哋嘅話，咁你一定要駛個對行線先 overtake 到啦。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俾人 overtake 嗰一架車咧，佢要點樣揸車法？好啦，咁我哋咧就睇2條線合併為一條線嗰個情況啦。第一種處境咧就係左邊呢一幅圖，咁咧藍色車咧就喺個主線嗰度黃色車咧嗰條線咧就係收噶啦而兩者中間咧就係有一條 dotted line喺咁嘅情況咧，黃色車咧係被視作咧係要 cut 線入去藍色車嗰條主線裏邊咁所以咧嗰個 priority 咧係要俾藍色車嘅直至黃色車覺得安全咧，佢先至可以駛出去even 到咧佢可能喺前邊嘅啦已經，佢都要 give way， 佢唔可以搶出去嘅。咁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喺右邊喺呢一度咧，你會發覺咧條線行下咧就會消失咗嘅咁咧係2條 lane form 一條 lane。呢度佢係唔用 merging 嗰個字啦，佢用 form 呢個字啦。如果遇到咁嘅情況咧，就邊架車帶頭咧，嗰架車就有個 priority。墮後嗰個車咧，佢就要讓前面嗰個車行先嘅咁咧 C3 咧就係講緊2條單行線嘅車道裏邊咧，如果喺你後邊嗰架車想 overtake 你嘅，咁你一定要駛個對行線去做啦通常呢樣嘢會發生喺郊區嘅咁當佢一咁做嘅時候咧，你作為俾人 overtake 嗰個嘅 driver
你係絕對唔可以將你嘅車加速去行住佢，唔俾你駛入嚟嘅。法例要求你咧係最多保持速度，或者係減速，以讓嗰個 overtake 你嗰架車咧可以安全駛翻入去你嗰條線嗰度嘅。咁最後嗰兩條法例就關於停車嘅位置啊。D1 咧就係講你要停定架車，你要泊車嘅話咧，你要距離前面嗰個路口啊幾遠啊。D2 咧就係講你泊咗車，你離開架車啊，你就一定要鎖車。好啦，咁我哋詳細睇個內容啦。D1 咧就講，如果你停喺路邊啊，而嗰個路口咧係冇交通燈嘅話咧，你架車啊距離路口咧唔可以少過10個 meter。但係如果嗰個路口係有交通燈嘅話咧，你架車就要褪到去離路口20個 meter 或以上。個目的就係你唔會阻到其他駕駛者或者行人嘅視線啊。煩啊！呢個法咧就係2分啊，423蚊。D2 咧就係對於個車嘅安全啦啊。呢度嘅法例就係話，如果你停咗車離開架車3個 meter 而冇鎖車或者話冇搞埋嗰個車窗玻璃嘅話咧，咁咧呢個係犯法嘅啊。原因咧就係話你咁樣咧係會引致呢個盜竊嘅風險，所以呢一樣嘢咧就要緊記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分享咗呢啲資料，希望大家都能夠做一個醒目嘅駕駛者。如果大家覺得係有用嘅，歡迎你係分享、點讚同訂閱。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